喺屋企啊就可以打室內高爾夫，係種咩感覺呢？而且啊仲可以喺屋企品下茶，呢個大戶型呢真係正啦！石岐區166平方，專梯專戶大平層，哇！你睇下你屋企嘅呢個客廳同埋呢個陽台夠唔夠大氣呢？非常唔錯啊！嗱，整體嚟講咧，佢係一個對流嘅設計，南北對流，餐廳都夠晒大啦，而且仲係雙套間喎。你睇呢間房，望園區隔離係衛生間，啊，直咗一個套間，甚至啊可以做成3套間。嗱，呢度係咪公共衛生間啊？嗱，再轉過嚟，哇，又係一間房，非常之唔錯。再嚟睇下你屋企嘅主臥，嗱，呢邊咧就主臥，衣帽間啦。獨立衣櫃位置啦，2米床都唔覺得細嘅喎。呢度啊，內有乾坤，仲收埋個空間添。嗱，呢個衛生間就真係正啦，有浴缸，有淋浴，應有盡有。你屋企真係唔錯。